今日咧，我哋就玩嘢食嘅同埋飲品。呢度係嘢食，呢度係飲品。呢個奶奶餵兔仔食。咁我哋有兔仔想要奶奶同埋檸檬水，咁我哋就要攞啦。檸檬水同埋奶奶，帶兩支嘢飲唔得。咁飲咗奶奶先，又飲完啦，擺過去，又再飲。飲咗檸檬水，又擺過去，又擺翻過嚟，又擺翻過嚟，唔係要擺去嗰度。咁到底想要腰果餅同埋奶奶，咁我哋就攞啦。跌咗嘢，等一陣。嗱，有翻啦。咁我就攞個腰果餅俾佢兔仔先，同埋奶奶。有腰果餅奶奶啦，我要食，我要食，我等唔切，我想食多好多。你食啦，得㗎啦，唔好嘈我。飲完再食，我張紙都爛爛地地啊！要擺翻好個位置先，然後聽住兔仔要話乜嘢？我要啤酒同埋好朋友嘅餅。咁我哋就攞啦，喺呢度。嗱，呢就好朋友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我俾你睇真啲，等一陣，俾你睇真啲。寫到好朋友啊！你見唔見到？我都見到好朋友。咁未講嘢飲，我要啤酒，係啤酒咯，水好啲喎。唔要我都要翻啤酒。開咗個先喎，未開過呀。個好朋友未開過呀。等一陣，不如撈埋啲好朋友啦。好冇？拆唔開個好朋友嘅，佢中意食好朋友，我拆唔開，佢會鬧我。嗱，好朋友啦，點解冇嘅？俾你睇，點解冇嘅？點解冇好朋友嘅餅仔嘅？咁加埋啲啤酒入去，開個先，哇！成沓都血啊！又冇血嘅，有陣浸，佢好興奮啊！佢興奮係咁噶，我記錯咗，唔係放呢度，要放呢度。話要食薯條喎，等我拎個薯條俾佢。咩嘢飲？奶奶。奶咯。飲水健康啲啊！
知唔知啊？咁佢就健康。一拆唔到㗎，你就咁食啦。等會拆開啦，你咬爛呢字啊！得啦，你咬晒啲紙啦，攞翻出嚟啦！唔係要你咬紙啊，係咬薯條啊，知唔知啊？咬晒啲薯條 ，OK。我冇得食。有奶奶。係咪飲晒啦？點解仲有嘅？喂，睇下佢要食啲咩？我要茶，我要牛奶妹。牛奶妹，茶同牛奶妹，要飲水啊！唔可以，要飲茶，有我落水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我下次再拍多一個，我唔話俾你聽。拜拜。